各位同學大家好，我係 Michael 博士，今日會同大家講解嘅係2025年多項選擇題第20條。好，我哋一齊睇下條題目。喺題目當中咧，我哋有兩個介質，空氣同埋水。咁而我哋會有一個超聲波速，Ultrasound beam 咧，就係由水嗰度咧射向呢個空氣。咁經過呢個界面之後咧，咁呢個超聲波咧就應該會繼續喺空氣嗰度傳播。咁但係會產生一個咧折射嘅，因為聲波、超聲波喺水同埋喺空氣嘅時候咧，佢嗰個速度係唔同嘅。咁我哋呢度亦都有條發線啦，幫助我哋咧去睇佢嗰個角度係幾多嘅。咁題目就問咧，下面邊一項咧係唔正確嘅，係 incorrect 嘅。咁我哋逐個選項睇下。A 咧係簡單嚟講咧，佢就話咧係嗰個 reflected frequency 同埋嗰個 incident frequency 係一樣嘅，即係話咧折射完之後咧嗰個頻率同埋入射呢個頻率咧係一樣嘅。B 呢個選項咧就係話嗰個折射完之後咧入咗空氣之後咧個超聲波嗰個速度咧係會下降嘅。C 呢個選項咧就係話嗰個折射完嗰個速咧就會靠近呢個發線嘅，去呢個 normal 嗰度 towards the normal 嘅，就會即係靠近呢個發線咁樣去折射嘅。D 呢個選項咧就係話，如果咧我哋將呢個咧入射呢個角度咧去繼續增加嘅話咧，當佢夠大嘅時候咧，咁呢個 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 全內反射咧係有機會發生嘅。好啦，咁我睇下啲選項括弧裏邊嘅百分比咧係應屆嘅學生咧佢哋選擇呢個選項嘅百分比。好，我哋睇 A 先。佢就話呢個入射個頻率同埋折射個頻率係一樣嘅。咁基本上咧一啲波動咧佢經過呢個折射或者反射咧，如果佢冇經過吸收再放出嘅話咧，其實嗰個頻率咧個 frequency 係唔會改變嘅。咁所以呢個選項咧係正確嘅。好，咁到 B 呢個選項啦，佢就話咧折射嗰個波速咧嗰個速度咧係會下降嘅。咁我哋點樣決定咧？其實呢個咧係有一個口訣咧可以幫助大家記嘅。呢個口訣咧就係叫 fast， 就係咧 fast away，slow towards。就即係話咧，當嗰個波速咧喺嗰個介質裏邊咧，如果係行得快啲嘅話咧，佢就會 away 偏離嗰個發線嘅。咁如果佢行得慢啲嘅話咧，佢就會 towards 靠近嗰個發線嘅。係啦，咁大家可以憑呢個口訣咧，就好容易咧記得究竟嗰個波如果喺嗰個介質裏邊咧行得快啲同慢啲嘅時候咧，佢究竟會偏離嗰個發線啦，定係會靠近嗰個發線嘅？好啦，咁我哋睇翻呢個情況啦。好，咁呢度咧，我哋睇折射嘅時候咧，因為佢牽涉到水同埋空氣。咁首先咧，大家都要知道咧，聲波或者超聲波咧喺唔同介質裏邊咧嗰個速度係幾多嘅。咁超聲波同埋聲波咧，其實都係喺一個液體裏邊咧，佢個速度咧係會快過咧喺呢個氣體裏邊嘅。咁所以呢個情況之下咧，佢呢個喺水裏邊嘅速度咧係會快啲嘅。而喺空氣嘅速度咧係會慢啲嘅。係啦，咁所以呢個情況咧，我哋就發現咧 B 呢個選項咧都係啱嘅。好啦，咁第三個選項佢就話咧呢個折射完之後咧個波速咧就會向呢個 normal 咧佢個發線咧靠近嘅。咁大家如果記得我哋嘅口訣咧，因為喺空氣當中咧佢係行得慢啲嘅，咁所以咧佢係會向呢個發線靠近嘅。所以呢個選項都係啱嘅，即係話咧嗰個波速咧應該大概咧就係類似咁嘅方向咧去折射嘅。好啦，而第四個 D 呢個選項咧，佢就話如果我哋將個入射角咧繼續增大，咁會唔會有全內反射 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 發生咧？喺呢個情況咧，你會發現咧喺水裏邊呢個角度咧，永遠都會大過喺空氣個角度嘅。咁所以咧，如果你繼續增加佢呢個嘅入射角嘅話咧，其實當呢個入射角咧去到90度嘅時候咧，呢個折射嗰個角度咧都未夠90度嘅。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係無論如何咧都唔會有 total internal reflection 全內反射發生嘅。咁所以 D 呢個選項咧係唔啱嘅。咁因為我哋而家要揾咧就係邊一個選項係 incorrect 唔啱嘅，咁所以咧答案就應該係 B 啦。今日嘅講解就嚟到呢度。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嘅話，可以喺留言話俾我聽。